煲魚蛋頭。我魚蛋頭而家 TX3678 The Rear of the Bus。今日咁多人巴士嘅，咩啊？今日咁多人。有呢架車比較特別咯，樣板車即係，雖然你唔好演眼，不過其實呢架車都有少少特別嘅。得咁多人影啊！同埋其實不嬲都好多人影嘅啫，同埋呢架車係有少少特別。巴士迷嚟嘅。係，咁我自己都巴士迷好知嘅。74S 玩好平常。呢架開先係到 man 開嘅咯，咩啊？會唔會呢架開完先到個 man 開嘅？我覺得會啩。但係嗰架，我都係搭到呢架先咯，反正我 man 行嗰時有搭過，佢搭過3317。我 man 冇搭過。我 man 行嗰時係搭過3317咯。跟住順便睇下真進有啲咩影下咯，順便過埋去望下咯，跟住再翻喺屯門食下嘢咯。定係你需要大嶼山？我唔知8134今日點喎。8134睇下先。香港都係8134應該而家全部都係咁嘅啦。已經係冇辦法，只能夠咁樣去銷售。唔知喎，冇人報喎。哇！咁大聲。氣泡同單都直播嘅，乜嘢都係。又係呢啲珍珠。呢個鐘係佢哋咁樣咩？大佬人哋50幾就60個喎，你仲想年幾嘛？你都夠 fit 㗎啦，係咪？3個3個咯。同大煙花冇乜區別。打仗啊！我以為無人飛機喺度玩。食，大家有食到咁啊！黑晒真係冇12點。係啊，12點9。佢手車幾快嘅啦，佢手車快嘅。其實佢手車係佢手車正嘅手車。S4係咪特別粗啊先揸到啊？咩啊 ？S4係咪特別粗啊？S4入邊啊？咩 S 線啊？即係 S 嗰啲即係都係普通路線訓練操啫嘛。冇話咩特。如果你話講特別操，通常都係講車型嘅啫咯。即係例如話試水，如果你有69000啊，真係要特別操過6500啊嗰啲要特別操咯。係咯，即係可能你等於 N32同埋 N34要特別操啦。嚇 N34 特別操係咪㗎？N34定特別操要 N34要特別操。我知 N34要特別操咯。電巴都要操。電巴都要操啊，係啊。不過其實咩唔知屯門人應該，如果你跟屯門啲女應該都本身一出班應該都會操嘅。操㗎啦，係啊。一出嘅時候，你應該都會俾你操埋先啦。即係如果你講屯門對屯門人嚟講，對屯門人嚟講，全部操晒佢先啦。
哇！呢啲200嚟。支魚巴啲快餐匙咁咪點得好？你3-4用順豐 R8喎？咩？咩啊？咩磚頭嗰隻哦，即係你講邊隻？嗰隻新 R8，啊我知我見到人補嗰兩部新 R8。不過我想挫敗而家人多過挫 man 咯，反正 man 行呢條線好習過，所以咪踩829嚟咯。但係嗰人真係少行呢條線。唔係第一次行，第一次行。 man 唔係第一次行，但我係坐3317嘅，啲紅咩我想坐，不過3317係咯。哦。我哋上咗車啦。係啊係啊。喂，講到東落狗屎喎！嚇！我哋呢邊冇。不過軍曹今日都係冇乜特別，軍曹軍曹今日做279成都冇乜特別架車， OK。英面都爆， OK，明嘅。同埋都係 TU 彈啫嘛。係啊，TU。
次都係。呢又係大陸，喺大陸買嘅。上水，佢快啲就嚟啦。呢頭好似係當年978單嘢，哦係，好似係啦。誒8分鐘。影咗啦我。發翻嚟嘅唔係咩？佢一開11點15啊嘛。我嗰邊。佢開11點15噶嘛。呢就冇得講啦。我代呢張算咯。我到呢張係咩啊係到呢張算啦，呢張嚟得呢啲幾好。起碼都勉強見晒啲字。係冇錯，免係真免嘅。你有冇 YouTube 㗎？有。哦。你好似訂閱咗我啦。咩啊？訂閱咗我。你係咩 p 你係咩 channel 啊？我記得你好似訂閱咗我。我唔記得你邊條 channel 啊？我想知咯。OK，我睇下先。你應該訂閱咗，冇記錯。唔記得咗，冇乜人。都冇訂，而家訂閱翻其實可以。我啱先訂閱咗，其實我都冇乜點睇過你，我都冇乜點聽嗰條 channel。冇人知啊，遲後會改名嘅。係遲後會改名嘅。暫時好似 OK 嘅嘢都影晒，所以冇乜所謂，我翻到影晒。咦？睇下咩車先呢個？睇唔到車牌。哇！你上去小巴玩，小巴5個鐘頭左右。我真係傻！你有冇坐過佢車啊？第一次。我之前坐過佢，不過我冇坐過佢揸 man 咯，我坐過佢揸電刀，坐佢揸 AVW。
AVW 差電都唔夠差咯，同埋我咪第3次嘅。呢個第一次，呢個第一次我之前坐過佢 AVW 差，爽嘅真係。一時咧佢。睇下冇83、84咯。你有冇興趣80、81啊？81、81等先。K2A 喎。哦，你坐唔坐啊？我坐咗唔使，我尋日坐咗。你有冇興趣坐啊？等先。M08。又話屯門落緊狗屎喎。你有冇興趣搭80、81啊？可以。即係陣間行翻去屯門點啊？我唔搭啦，如果你搭。揾緊啊！揾緊啊！咁你陣間去邊啊？咩啊？咁你陣間去邊啊？我諗緊啊，仲我諗緊去大嶼山定點啊？你應該試試而家唔玩車啊？嚇？阿成仔而家唔玩車而家點啊？我點睇喎？之前暑假早排玩得多啊嘛。係啊。而家佢好似成個幾月冇再特別玩過車。冇啦。2月中之後冇再玩過車喎。冇啦。咩啊？之前有一單話啲180L 成嘅新聞啊嘛，而家9幾同埋成幾都冇。我話全部唔玩啊，唔係淨係180，話全部都唔玩個屎水。嚇！全部唔玩？加落埋嗰對上次出走已經係2月嘅事嚟㗎咯喎。
哇！呢個谷其實我呢個谷，黐幫我問下會唔會生肉啊？你幫手問下。36係。會唔會下36？我要影嘅嘢都影晒，爭在如果搭多程翻去就睇下搭唔搭翻1382啫。你係咪識阿 Herman Chow 㗎？啊？你係咪識阿 Herman Chow 㗎？唔識。即係嗰個管理員，小龍頭管理員啊。你嗰群入邊嗰個？係啊。唔識。真係唔識。長轉喎，咩色牌？1523。
坐車過去，我意思。我意思話就可能我哋走去中心珠海揾你啦，因為我走去香港。咁我哋上次都特登揸個車嗰啲食嘢啦，你唔識話特登揸下食嘢。咁你大佬去到揸車過嚟，一樣都消費差唔多。咁揸車一家人買你揸自己嘅車去揾有唔同感覺㗎嘛。呢啲民生會咩啊？冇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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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本身小院。係啊，你呢啲民宿呢個別墅區型啊，你呢啲啊。我本身諗住烏啊後睇下 FF 呢部點知中咗。個人住3、5日。壽司都係喺新區啊！落車。你攞你話食壽司喎，壽司你新區呢度落㗎啦。落車。不過我覺得呢啲可能淨係做一轉啩，P5幾嗰啲我可能淨係得轉檔得。對轉。我而家 ET 冇再屯門，而家好似冇半個鐘啦，得翻1個鐘啦，而家冇搭9啦，而家。翻我屋企啊，唔落街嘅啦。下一站是屯门市中心总站，请按压虎勺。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. 请紧握扶手。呢個總站啊？總站。唔係。係啊，我攞定佢先啊。可以。你睇下。車啊！而家架車